Hello YouTube 觀眾們，大家好，我係希神。好，我哋今日嚟講一講啊七仙羽入稟五仔事件啊。咁啊，當然啦，大家都知道㗎啦，七仙羽同阿傳媒嘅關係好好㗎，好到去邊度呢？就係總之係好好啦。OK， 我俾大家睇下好到去邊度先，我一開始要睇一首好，點好法啦咁樣OK。望一望，即係明成單嘢嘅構圖就完全咧就唔關七師傅事㗎因為七師傅係無辜㗎嘛即係五仔嗰啲所謂嘅證據全部都係假㗎嘛。如果唔係點解冇報紙報嘅？一直都冇嘅喎，所有報紙都冇報導過同一單嘢嘅喎，即係無論五仔攞出任何嘅證據，無論佢攞出任何嘅受訪片段，無論任何嘅藝人出嚟發聲，都係得個角落頭嘅啫，但係七仙羽一入稟，哇正咯，全部上晒新聞。即係呢啲我諗係少數啦，即係我見到個 group 度有張咁嘅相喎，哇！跟住然之後我再上網再撳一撳，哇咁啊！喂，大佬啊，即係你入稟告五仔，我望過你個內容，你係冇證冇據嘅，係啦，但係份報紙都講嘅喎，係嘛？你鑊都係你咁樣，咁但係。五仔講你揾咗大批嘅受害者出嚟，有晒訪問，有晒錄音，有埋過數記錄咁又成㗎啦，就冇㗎喎，冇報紙講過喎。有冇聽過一份報紙七仙羽被指控乜咁樣？應該冇係嘛？咁你又告五仔又可以咁樣嘅？OK。真係神奇，好嘛？會唔會下個就到我啦？好，開始之前麻煩大家俾個 like 啦，留言，最緊要訂閱細佬個頻道，拜託晒咁多位先。真係離晒大譜。好，咁我哋睇一睇個新聞內容經常出現喺電視節目嘅玄學節目嘅主持七仙羽師傅指五仔為咗增加點擊增加點擊同埋刷存在感透過其頻道5樓有五仔等啦，等。應該都關我事喎，如果係咁，我係咪要收咪啦已經？對唔住傻啦！我依家收咪就對你哋唔住啦，好嘛？咁唔緊要啦。發表佢誹謗嘅言論，令佢名譽受損七仙羽就喺13號入稟高等法院啦，要求頒發呢個禁制令禁制五仔咧就。再發表佢誹謗嘅言論，要求五仔向佢道歉並賠償損失。入稟狀未有列明呢個損失嘅金額㗎。喂，佢唔列得啦係嘛？可以列得損失金額出嚟嘅咩？唔得，你唔可以。點解你唔可以因為誹謗嗱，我唔知大家知唔知，我同大家即係叫做惡補下個初步嘅概念，點為之誹謗先？誹謗首先要證明咗啦，對方。講嗰啲嘢係毫無憑毫無據冇根冇據嘅，亂咁講嘅，造謠嘅，造謠咩？OK 造謠嘅，咁佢造謠嘅時候啦，就可以告你誹謗。但係你唔係話告啊告咩誹謗你造謠我告佢誹謗先即係我屈佢賣罐可樂俾我，原來嗰罐唔係可樂嚟㗎，佢屈我㗎咁嗰啲各樣嘢，咁唔係叫誹謗嘅。誹謗的話，首先佢要係令到你有實實在在嘅損失咁你就可以索償呢個損失嘅金額，咁先會構成到誹謗㗎。誹謗唔係話佢講大話屈我咁就係誹謗，唔係嘅，大家唔好誤會。講大話屈人而嗰個人係冇損失嘅話咧，你係冇刑事責任喺入邊嘅咁告佢誹謗咁冇列明損失，點解咧？你而家啲嘢列得出嚟嘅咩？你列出嚟驚唔驚稅局查你七師傅咁真係
你亂講啦，係嘛？即係亂咁噏就當秘笈。你講幾多都得咁樣樣，係咪咁啊？想原告人趙玲啦嚇，又名七師傅啊，兩名被告分別係五仔以及其他作出相關行為的人士。咦？兩名被告睇嚟係有我份喎，以及其他作出相關同，即係另外一個係 X 喎，第一個係阿五仔，第二個係 X 喎，佢告晒全部喎。天神你小心啲啊 ！OK， 冇問題，我哋繼續啊。天神會唔會已經收咗咪啦？咁我唔講啦，好嘛？好，入稟狀指啊，七師傅是個知名嘅公眾人物啊，喺本地電視台咧成日擔任呢個嘉賓㗎啊，咁啊真係學到佢咁精警咧就唔係講笑。係啊，喺香港就非常受歡迎㗎啊，好受歡迎㗎。哦，即係呢度都要寫到你好勁先㗎嘛，係嘛？得㗎啦，明㗎啦啊。不過呢度係咁寫㗎，七師傅自稱在港非常受歡迎嚇。已經係加咗自稱落去啦。你份報紙係咪開始同你有咩牙齒印啊？想同你斬攬咁喎啊？好，被告則為 YouTuber 啊，指他尋求呢個公眾嘅關注啊、點擊同埋存在感、刷存在感啊，即係所謂嘅啊，即係我其實想講咧。阿五仔嘅點擊同個存在感係好強烈㗎。你如果用呢個點擊啦同埋存在感去攻擊五仔嘅話，你可以攻擊我，呢個我認嘅，我係想刷點擊同埋存在感嘅。但係你用翻相同嘅嘢去攻擊五仔嘅話，就哈哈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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哈。五仔平均每月嘅點擊高達1500萬。你覺得佢係為咗啲咩點擊呢？我就想知道啊！即係好簡單，人哋係連河馬呢啲咁嘅流量密碼，嗰個肥婆啊，嗰啲咁嘅流量密碼都唔用啊，都唔講啊，人哋都可以破到1000幾萬點擊啊！你算係咩啊？七仙二你有冇人哋依個存在感啊？你不如諗下先。你話佢喺度刷存在感。你不如諗下你自己有冇呢個存在感？你都冇，你就話人哋用你個名義去刷存在感啊！即係用你個名去關注，你同肥婆講嗰啲有咩分別咧？佢哋都係靠我揾食嘅，應該多謝我啦。我都明嘅 YouTuber 要點擊啊，啲黑分子係咁，係嘛？喂，大佬啊！人哋嘅存在感同埋點，即係人哋係有名過你㗎，你要知道一樣嘢。你唔啱，你又開個 YouTube 出嚟啊，睇下你有冇50萬訂閱，係嘛？黐線㗎嘛！你攞人哋嚟講就係，即係你依家係話咩啊？李嘉誠貪小便宜，係嘛？佢依家找錢屈我找多2蚊，咁係咪真係咁啊？唔會啦，係嘛？人哋攞你嘅存在感，你真係開玩笑。佢都係因為有我先咁高點擊啊！佢唔係冇我，佢14萬都冇啊！千4萬啊！咪大佬啊！你只係佔人哋嘅節目嘅1/10都唔夠啊！1/11應該係12/12啦。人哋一日做10幾個節目，你只係擔演入其中一個咁樣 at 咁一個節目仔，短嘅20零分鐘嘅嘢嚟㗎咋？唉，你算啦，你真係收檔把啦。即係你話我喺度刷存在感，同埋呢個刷點擊量，咁我都唯有承認啦。咁啊唔係點啫？同時間你教人哋誹謗啊！你教人哋誹謗你係咪要攞出你自己嘅收入嘅證明啊？你收入幾多先可以教到人哋誹謗嘅喎？一個學佛之人穿金戴銀。押韻添，學佛之人就穿金戴銀啊嘛！喂，點搞啊？我自己係認為非常之唔成立㗎即係我哋不嬲都係講緊學佛係應該點樣放低貪嗔痴啊嘛！你係搞啲咁嘅嘢，咁人哋有晒證有晒據就話
即係揾啲苦主出嚟，即係入邊苦主仲要包含係有名人喺入邊嘅，係有 artist 喺入邊嘅嚇，咁已經係全部證實咗，即係好大機會先啦，起碼係嘛？係你有問題多過全部人一齊有問題去屈你一個，你都仲可以話人哋係為咗刷點擊同埋存在感嘅，係咩人啊？呢個到底係什麼角色啊？入稟狀啊指啊，被告咧嘅訂閱量啊就有54.9萬，依家唔止噶啦，係嘛？其影片嘅廣泛流傳，你知人哋有50幾萬噶嘛？咁你搞到依家就點樣啊？廣泛流傳，咁就，唉，我都唔識講。被告啲行為啊，令七師傅啊就蒙受呢個經濟嘅損失。你咁關心你嘅經濟損失，你學佛之人嚟嘅喎，你咁擔心你嘅經濟損失嘅，亦令你名譽受損和情緒受困擾啊！即係其實我真係想講呢，你經濟損失，你話你收到嘅喎，名譽受損，你本身嘅名譽會唔會受損？係佢個節目入邊有冇誣蔑你啊嘛？人哋全部都係播緊啲其他苦主嘅錄音，咁你係咪應該要逐個苦主去投訴佢啊？去告發佢啊？但係呢，人哋苦主係播啲咩出嚟呢？有一個頻道叫應該醜樣貓定乜鬼嘢噶就話啦，俾你呃咗就唔少嘅錢。好，咁咧佢就信呢個種果噶種善果咁呢個因果嚟嘅，種善因得善果咁嘅因果嚟嘅。咁我覺得跟住然之後咧，你係發咩信息俾人哋你係叫人哋你小心啲種你唔好亂咁種嘢你知你種啲咩果出嚟哇！你淨係恐嚇人哋，唔係我俾心心俾花花佢㗎，點會恐嚇人哋咧？咪有啲咁嘅事喂，咁就得啦大佬人哋都覺得即係話我係咪有責任咧？其實我想講咧，受騙嗰個係冇責任㗎，係即係嗰個人都一開始都會喺度諗，有受騙嘅應唔應該企出嚟？我都有責任嘅，我蠢咗信咗佢，冇責任㗎你信錯咗騙徒啫嘛，你俾騙徒呃咗你最多可以話係戇居少少嘅啫，但係戇居少少就唔戇居唔過你依家明知你俾人呃，你都唔企出嚟講嘢。你企出嚟講嘢，我反而覺得你冇咁戇居。如果你俾人呃完就咁算嘅，我覺得你係極之戇居尤其是係商家佬啦，係嘛？我有頭有面大佬原來撞咗個神棍就俾人呃咗幾球，會唔會有啲揦過我諗我喺度做一個好簡單嘅呼籲就係呢：如果你俾人呃完仲係覺得我係有啲蒙羞嘅哎呀，點會俾人呃㗎？就唔去舉報佢唔去揭發佢我覺得呢個先係一個最戇居嘅行為。當然啦，如果你係冇俾人呃嘅，你覺得係冇問題嘅，咁嘅情況底下，應唔應該去做任何嘢呢？咁梗係要做嘢啦，要支持翻七師傅啦。咁呢個係一定㗎啦，係嘛？但係依家我哋見唔到有任何呢啲情況發生。我俾咗300萬佢，健康又好咗，精神又健康咗咁樣每次考試用得100分添我孫女叻女我哋從來未見過呢個情況發生㗎嘛，係嘛？咁多位咁但係我哋見到好多苦主就係不停地喺度講，我買波葱都要用28000啦，你買個薯仔3萬差唔多㗎啦。咁我哋見親嗰啲苦主係咁樣㗎嘛，係嘛？咁但係你嗰啲成功 case 嗰啲咧，係咪應該出嚟講下嘢呢？我哋又唔係好見到，我哋係見到好多你嘅分身啫，係嘛？七師傅人美心善嗰啲呢，師傅嗌你咁樣嗰啲呢，跟住之後自己唔記得轉 account 嗰啲呢，又係嘛？我哋見到好多呢啲嘢，好唔好啊？好，咁依家要求係咩呢？就七師傅係要求咧被告刪片、道歉同埋賠償嘅3個要求刪片。即係其實咧，刪啲咩片咧？我哋嗰啲係證據嚟喎。即係如果我哋係講一啲有理據嘅嘢出嚟，即係然之後你就話要入稟就要刪，你呢個
算唔算係影響我哋嘅言論自由啊？話唔得，我唔中意刪咗佢啊，會唔會影響緊我哋言論自由啊？定係一還是係你嘅新聞自由啊？哇！即係我之前一開始話咧，大家喂 ICAC 係咪應該揾下佢傾下偈，睇下有冇人犯規咧？都唔係空口説白話㗎，大佬啊，係嘛？唔係危言聳聽㗎嘛，係嘛？即係咁點啫 ICAC？哎呀，你都驚咧？我好拍檔嚟嘅呢個，唔好意思。哇，大佬啊，好道歉。即係原來我哋即係講一啲，即係揭露一啲事實出嚟，係要向翻個主，即係揭露佢嗰個人，揭露人哋嘅事實，披露真相嗰個主角道歉嘅。我都唔明啦。即係我哋又唔係話起你底，我哋只不過係講一啲你做過一啲懷疑似可能受訴呢個騙徒咁嘅行為啫嘛。我哋冇你見到我依家講嘢有幾淆底係咪？佢話及其他大佬啊，因為我無啦啦收封律師信啊嘛。唔寫佢不過都同埋賠償咁，但係啦，你係冇任何賠償嘅金額嘅喎。即係你如果你要求咧，即係你要誹謗人哋，你要首先要證實咗所有人哋提出嘅嘢都係假嘅。你要證實咗呢一點先嘅。如果唔係，所有都係 bullshit。人哋講真話，你係告唔到人哋誹謗嘅。第二，即係第一關你都過唔到噶啦，係嘛？第一關啲受害者全部走晒出嚟講嘢，你第一關都過唔到噶啦。第二關 OK， 當你我已經搞掂啲受害者得噶啦，冇問題。第二，你要講出你嘅損失，你要講出你嘅損失，唔覺你有損失依家。你損失咗啲乜？因為你要講出你嘅損失就係咩呢？就係起碼你都要攞出一個你平時嘅收入內容出嚟。你夠膽攞出嚟咩？望個樣唔似夠膽。你嘅收入係點㗎？我咪講。唔係好啦，最近收入都低咗啦。損失啦，損失。今日講住咁多先，入咗之後再同大家講，拜拜咁多位。